大相嗰度，嗰度比較好滑啲。OK。呢啲位有啲難滑添，啲陰影好似咪滑。我哋陰低細嘅嚟㗎。整啲陰影先，畫得好仔細。哇，遠睇都 OK。8月。好多人㗎。啊，畫得好靚。誒，走入嚟啦！有啲分啦，終於。哇！我遠睇睇唔到自己添喎，犀利啊！咁勁！我企佢嘅視覺係完全睇唔到自己融入咗去。哇！個畫工又增進咗。我係咁加分咯。佢唔望我呢邊嘅，我吹下先。哇！我就喺佢後邊，睇下佢揾人。哎呀，我遠睇我睇到自己，哎呀，俾人射嘅。我仲喺邊㗎？唔俾住，但我揾下你喺邊先。哇！嗰隻，好恐怖，好恐怖！哇！佢係哇嚇死人啊！咩？佢啱啱係咁攞支槍對住我個頭，嚇死人！而家有閒子彈背亂射。唔好啊！佢喺正我正中央啊！唔好啊！哇！好彩佢冇望啊！你望唔望到我？望唔到喎。你望到唔好肥我喎！我唔肥啊！我望下先。哇！係咁，你係咁幫我加45分喎。我幫你加下分啦。但問題你望唔到我咩？哇！喪加分。即係冇喎。我見到啦。見到啦。背脊嗰個位。邊個位啊？背對住，跟住由背脊嗰個位咯。係啊。係咪畫得幾好啊？幾好。但係其他人揾唔揾到我先？都係差多2分。但係應該嗰幅圖都仲有其他人，你喺度望緊我嗰陣，第一名嗰個係咁拆分，我見到。係咩？睇下望下先。我覺得我幅畫應該有好多人係咁加分。會唔會兩個匿埋同一個位啊？應該唔會啩？佢應該啲大畫度唔通。都有一個，但我唔想肥，知係咪？哇！幾囂張喎，係。睇下人哋可唔可以俾個 like 嚟？喺邊啊？哇！佢匿得咁嘅，佢正方形。呢幅畫得你喎，哦，嗰度有。真係個披風都幾好用入。嗯，幾好。